早晨，乜咁啱嘅晨運啊？早晨，係啊，我要跳出舒適圈啊！點解要跳出舒適圈？我想突破現狀，挑戰自己。我意思係點解要跳呢？行過去或者轉體360咁碌過去得唔得嘅呢？點解你成日都要針對我，係咁挑戰我嘅呢？咁你頭先又話要跳出舒適圈，挑戰自己嘅。我都未跳，你就挑戰我啦。你跳出舒適圈，咪就係想去挑戰自己咯。我要挑戰自己，唔係俾你挑戰我啊！你唔挑戰自己，我咪唔挑戰你咯。你唔挑戰我，我咪挑戰自己咯。其實留喺舒適圈一樣可以挑戰自己。我係鍾意跳出舒適圈啊，犯法㗎。咁又冇，不過為乜呢？都話係為咗要挑戰自己咯。挑戰完之後呢，咁咪達成個心願咯。達成心願，個人會點㗎？咁就梗係安樂晒、舒服晒啦。咁啊，又去返舒適圈咯。我知，你想話我跳嚟跳去多餘啊嘛。唔敢，我只係想話跳出舒適圈呢句嘢有啲膠啫。做人點解要揾自己笨呢？離苦得樂係眾生共同願望，冇人會想離樂得苦嘅，除非你嘅苦其實係樂啦。癖好呢家嘢有時真係睇你唔出嘅。